而家去巴黎人，我轉頭去咗威尼斯人。你條女太撚姣，佢平時用塊閪嚟黐人。講你嘅真話就係你真係廢到豬咁樣。你一出嚟就係輸嘅樣。你條女對住我要寬衣解帶，佢係個撈仔聽緊撈佬，中啲擺踩。呢個唔可以自帶酒水，你個柒頭只可以食我嘅口水。佢一上到嚟好似就話我係輸人，你睇下佢個樣好似冇咁讀過書咁。OK， 先生啊，覺得佢有啲費神，想問下 SMP 係咪專出廢人？你知道好似對住 DRG， 佢條女好撚入去扮緊啲媽咪。冇錯，佢就係扮緊老母，亦都一早落仔。我冇讀過書，我攞咗兩個大學學位。好似講緊特軍，佢老母好似停車場係人都入得。冇錯，但係佢就幾柒驚。睇下好撚大隻，不過睇先廿都幾%，我就冇得肥啊。我喺度試收緊，好似每秒都硬滾。你睇下我碌鳩，大到半光頭咁。唔知佢係講乜啊？佢條女喺度噴水噴緊啲咩防彈裙？冇錯 ，SMP 嚟到呢個 rap game， 佢嗰條鏈係咪陣間要攞嚟 SM？ 我就講緊就陣間帶佢巴黎人，所以話講緊我碌鳩陣係等佢巴黎行。而家去巴黎人，我轉頭去咗威尼斯人。你條女太撚姣，佢平時用塊閪嚟黐人。我就係繼續去玩，我就傳播。而家我不斷咁樣去有狂暴，你條女忽然間就係佢十晚咁瞓喺我嗰張床度。屌你老味，你個柒頭，我覺唔咁有驚圖。我喺你面前係冇扮呢啲叫做 successful。知有咩？右邊嘅開波，俾啲聲你聽下先。好，開波將會成為我哋2024嘅 Rap Battle。